大家好，星期二得读，今日是2024年6月6号，今日是星期四啦。好啦，各位，你而家听紧嘅呢个频道咧，系星期二得读吓，我哋咧嘅旧频道嚟噶吓，呢个频道咧系有400,000嘅订阅。好啦，但系呢个户口咧，我哋由于受到 YouTube 打压噶，所以咧目前呢个户口咧失去咗咧盈利功能吓，因此咧我哋用紧咧后备频道，系星期二日报咧正在广播。好啦，最新嘅節目咧，我哋將會上載至咧係星期二日報噶嚇，而你只要打開我哋而家嘅連結就可以咧揾到星期二日報嚇嘅最新節目嚇，敬請咧係訂閱星期二日報啦。我哋今日6月6号咧係有以下咧嘅精彩節目噶嚇，我係各位嘅節目主持人，我係 Johnny Fox。好，咁啊亦都咧有嘢要公布噶，就係我個本人啊個 Facebook 户口咧。是被 Facebook 無端端關閉了，那個理由相當荒誕的，竟然是說我有個 Instagram 帳戶是違反社群守則，我從來都沒有開過 Instagram 帳戶，不知道為什麼我的戶口是被盜用，跟著是跟 Instagram 有關，我根本就完全沒有玩過 IG 的，竟然說因為我 IG 犯規將我的 Facebook 户口關閉了，我現在唯有重新開過一個新的户口。好啦，我亦都是今天啱啱先至整嘅啫。那個户口是叫做 Cash Fox， 即是我的中文名霍家智。請各位網友就是 at 我啦。我而家個頭像是星期二日報嚟噶，個名是用英文寫的 Kachifok Cash Fox。好，敬請網友和聽眾記得加回我了。好，今天6月6号有以下的節目的。好了，我們跟大家揭露，特區政府忍不住了，由於可能北京壓力太大，經濟情況太差，繼續謊言自講，竟然出來夠膽說香港現在前景亮麗，說數據會說話。好了，我亦都要出來反駁這個無恥的香港政府。好啦，我哋今日咧亦都同大家揭露咧，系大 Masa 咧要叫救命噶，系呢一个长江中心，系无论系一二期啊，吓个空置率咧都太高吓，尤其是咧系新建嘅第二期。好啦，而家咧长江个租金回报率咧系低过咧1% 噶，嗱根本咧连还利息咧都唔足够。好啦，我哋再同大家揭露咧呢一个咧深圳啊嘅周大福工厂咧。忽然之間咧係停工，員工咧非常之錯愕噶，以為咧可以喺度咧係做到咧退休養老噶，結果咧竟然咧突然收到通知，好啦，證明咧內地嘅生意嘅情況有幾咁惡劣。好啦，跟住我哋亦都有咧係繼續揭露咧中國大陸經濟嘅節目噶，我哋揭露呢一個拜登咧係直接對中國大陸咧進行抽機，直接係爆呢一個中國大陸咧。下個經濟處於崩潰邊緣。好啦，咁近日咧美國總統拜登啊嘅對中國大陸嘅戰狼程度啊真係可以追得上特朗普噶。好，今天我哋仲有節目咧，係揭露啊香港旅遊生意咧大禍噶，因為咧又有內地客咧係做咗呢一個咧叫做窮遊香港攻略噶。嗱，今次咧更加。是推介大量內地客户咧，係喺香港過夜啊。不過咧，係瞓街同瞓公園噶嚇。今次咧，香港酒店業咧真係崩潰啦。好啦，最後一節係最新噶，係最 update 關於呢一個咧可伯同何太噶嗱。可伯同何太咧繼續咧自己做直播噶，繼續出嚟咧，竟然話要追翻呢一個咧係已故啊嘅亡妻。嘅珠寶首飾噶，話啲珠寶首飾咧係放咗喺咧細女嗰度。好啦，呢一個可伯何太咧，基本上而家真係可以話咧係展現出咧佢哋嘅真面目。好，以上係今天咧6月6号咧喺星期二日報嘅最新節目嚟噶，嚇敬請大家咧記得喺星期二日報收看啦。好，我哋今次同大家暫時講到呢度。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黑池嘅酒店。我哋為咗香港人。提供一个好便宜嘅居所，大家啱啱嚟到英国嘅时候，其实系好难即时可以揾到屋租嘅。
所以我哋咧为大家提供一个廉价嘅暂住服务，大家可以用一个好低廉嘅价钱租住。我哋嘅酒店有单人房、有双人房、有家庭房，每个月由300磅左右起，提供一个短期嘅居所，只系收一个月按金。咁大家咧当然最少住一个月啦。咁所以咧，价钱唔系好贵嘅啫，亦都唔需要带好多钱先至可以嚟英国。我有啲经济方面唔系咁松动嘅朋友提供咗便利。我哋亦都有旅游包车服务，可以直接由唔同嘅地方接送去到黑池嘅酒店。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话，可以直接向我哋嘅酒店负责人联络。